你可以乾髮或者濕髮用嘅。佢非常之幼細，好輕盈嘅我啲頭髮。呢個 Hair Treatment Mist 咧就係幫我哋洗完頭之後修護修復，同埋可以增加光澤，仲要補水啦。呢支嘢佢用咗一個尖端嘅技術叫做 Water Base， 一支頭髮嘅噴霧我哋都咁緊張，有咁多嘅國際認證嘅。我哋今年嘅全新新品，咁佢嘅叻咧之處咧就係呢支嘢有 USDA Organic 嘅認證嘅。呢支嘢咧就叫做綠Organic 啦 Hair Mist。呢個 Hair Treatment Mist 係咩嚟嘅咧？呢個 Hair Treatment Mist 咧就係幫我哋做一個叫做洗完頭之後修護修復嘅，同埋可以增加光澤，仲要補水啦。點解佢叫做綠 Organic 咧？佢就有6大嘅有機植物。如果你係乾燥無燥嘅咧，佢嘅保濕好好。6種嘅植物油喎，咁有啲咩油咧？例如有一個有機嘅玫瑰油啦，有機嘅迷迭香油啦，有機嘅松樹，有機嘅摩洛哥堅果油啦，有機嘅薄荷油啦。呢支嘢咧係改寫咗咧你哋對於油嘅感覺，因為佢用咗一個咧尖端嘅技術叫做 Water Base。咁 Water Base 係咩嚟咧？其實係一個水感嘅基底，其實佢出到嚟咧唔係油嚟嘅，呢個噴霧係水嚟嘅。噴喺呢度先。好嗱，你見到呢度個，跟住咧，如果係皮膚咧，你會見到佢好快吸。係啦，佢係一個好薄嘅水狀，而呢個油咧係有包喺裡面嘅。咁所以當你噴頭嘅時候咧，你就算噴多咧，你都唔會覺得笠，佢係非常之清爽啦，令到我哋個頭髮咧唔會重啦，唔會塌啦。咁而佢咁細嘅分子咧，喺頭髮濕緊嗰時或者乾咧，其實都用得嘅，咁就可以入到我哋嘅髮芯啦。咁如果乾嗰時，佢就會係令到我哋嘅頭髮咧都可以柔順啦。仲有如果啲人咧好怕咧啲頭髮成有頭氣味咧，咁呢個佢就又好幫到手啦。係6種天然有機嘅植物精油，茶樹精油咧可以幫我哋做到一個抗菌啊！一支頭髮嘅噴霧，我哋都咁緊張，有咁多嘅國際認證嘅。當你噴頭嗰時，有啲人可能驚，會唔會噴到頭皮㗎？咁都唔使驚嘅。如果真係噴到嘅話，佢係唔阻塞毛孔嘅認證咧，我哋都有做埋嘅。我哋係冇酒精啊、人工香料色素啊、silicone 呢啲全部冇嘅。Paraben 防腐劑嗰啲都冇啦，咁亦都咧小朋友啦同埋大人都啱用嘅。髮絲冇啦，你見到咧，我哋可以咧每次洗完頭噴佢啦。另外咧就係可以用一個加強修護，就係你可以擺喺個手心啊。呢個咧就叫做綠 Organic 嘅 Treatment Mist 啦，係我哋頭髮嘅噴霧嚟㗎。曾經有人問我啦，佢就話染咗髮用唔用得啊？當然用得啦，其實幫你鎖色好緊要啦。咁同埋仲有你個頭髮如果好乾燥開叉咧，咁可以幫你修復嘅。仲有就嗰日有人問我啦，佢話吹頭前同夾直髮夾之前用佢得唔得啊？係應該要用佢啊，因為你洗完頭之後啦，咁你就用毛巾索乾，之後你就噴全頭啦。咁你噴完之後咧，其實你先吹頭咧，佢可以幫你抗熱傷害，你可以乾髮或者濕髮用嘅。佢非常之幼細，點解我會乾頭髮有陣時用咧？因為佢可能有毛躁啦，仲有咧，我夜晚黑咧，我可以用咗佢先至瞓覺咯。咁我就覺得好似一個咧即係 sleeping mask，不過係頭髮嘅 sleeping mask 咯。